好，各位同學，跟住我哋落到去下一個任務嚇。你會見到咧，跟住落嚟嘅任務同正話嗰個係一模一樣嘅嚇。只不過係我哋會包括更多嘅啲因素，令到我哋嘅模型更加準確嚇。咁所以咧，只要跟住阿 Kim 呢位呢一個單元嘅帶領嘅人，按住佢嘅指引，一步一步完成佢嘅要求，咁我哋嘅嗰個數碼工具，我哋就能夠把握到嚇，就能夠可以用我呢個數碼工具嚟到去預測嗰個結果嚇。好，咁我哋睇下阿 Kim 而家叫我哋做啲咩啦。阿 Kim 就話咧我哋咧就正話個模型咧就預測同埋嗰個實際數據咧就唔準確嚇，因為我哋有啲因素未包括落去，咁所以佢話咧我哋而家要包括埋嗰個乜嘢嗰個鯊魚嘅進食率。鯊魚進食率有啲咩啊？咁我哋睇睇個生物學家報告2，個報告話咧鯊魚進食率嘅意思即係有幾多百分比嘅海龜會俾鯊魚食咗嚇。咁佢話咧就我哋而家就要將嗰個鯊魚進食率呢一個元素擺埋落去嗰個模型嗰度，咁我哋擺落去啦。好啦，跟住我哋點擊一下原點，咁跟住我哋就拉個箭頭出嚟。好啦，拉個箭頭，我哋應該指向於鯊魚定係指向於海龜？諗諗，如果我哋冇乜諗法嘅話，我哋可以睇下右上角嘅示例。示例佢會俾咗另外一啲物種之間嘅關係俾一啲啟發我哋嘅。咦，我哋見到佢加咗一啲新嘅元素之後咧，跟住佢就話咧有一條實線正面嘅關係指向於螞蟻，同埋一個反面嘅關係指向於嗰個谷物。咁我哋話咦係喎，即係有啲因素咧會令到螞蟻數量增加，如果因素咧令到谷物嘅數量減少，咁所以咧呢個因素咧既影響螞蟻又影響個谷物。咦？咁咪同我哋話嗰個鯊魚進食率一樣咯。鯊魚嘅進食率越高，鯊魚食得嘢越多，鯊魚嘅數量咪越多咯。但係鯊魚如果食海龜食得越多，海龜嘅數量咪越嚟越少咯。咁所以咩？所以就應該有一個反面嘅關係。咁所以我哋撳一撳嗰個循環嘅符號，表示咧鯊魚進食率同海龜數量嘅反面關係嚇。咁完成咗一部分啦。但係我哋唔知道嗰個鯊魚嘅進食率同嗰個實際嗰個數據應該係幾多嚇？咁咧，我哋咪撳落去嗰個 data 呢一個數據嘅嗰個版面，咁跟住我哋咪由0開始試行一下咯。0嘅話咧，你見到虛線同實線相差好遠嘅嚇。如果係0嘅話咧，咁我哋預測到咩？預測到咧藍色嘅海龜嘅數量咧會相當多嘅，但係咧鯊魚嘅數量咧就好快就會變做0啦。咁當然呢個同實際唔同，因為實際嘅嗰個鯊魚嘅進食率唔係0% 啊嘛，係咪？好啦，跟住咧就我哋試下1% 點樣樣。好啦，1% 嘅話，我哋又試下執行啦。1% 嘅話，似乎好啲啦，但係嗰個實線同虛線之間都唔吻合嘅。咁咧，但係我哋可以知道咧，如果係鯊魚進食率1% 嘅時候咧，我哋會知道嗰個我哋預測海龜同埋鯊魚嘅數量有唔同。當然又係嗰句實際真正世界嘅嗰個鯊魚嘅進食率唔係1%啊，鯊魚唔會食咁少只食1% 嘅海龜。跟住我哋試下撳去2%，咁又執行一次。咦？大家睇睇，實線同虛線相當吻合。咁咧，似乎我哋知道咧，原來真實世界裏邊鯊魚進食率係2%嚇。因為如果係2% 嘅話，我哋嘅預測同埋實際嘅數據係比較吻合嘅嚇，好吻合噶啦。咁即係話咧，原來鯊魚咧就食大約係100隻海龜裏邊咧就會2隻海龜咧俾啲鯊魚食咗嘅咁嚇。咁但係咧，我而家呢條題目咧就想問我哋咧，唔係問我哋究竟真正世界嘅嗰個鯊魚進食率係幾多？佢問我哋根據預測，鯊魚進食率要去到幾多先至可以令到兩種生物都能夠存活嚇？咁咧就咁，所以當然如果係2% 嘅話咧，當然10年之後咧，無論鯊魚無論係嗰個海龜
喺嗰個我哋預測到咧都係咩咧？當然實際數據都係咁啦嚇，預測到咧都係傳媒嘅。好啦，如果30%咧，睇睇。好啦，我哋撳30%之後又執行一次。如果3% 嘅話咧，我哋睇下預測嗰度嚇。因為我哋話如果30% 嘅時候，我哋預測到個結果點嚇？雖然我哋知道實際唔係，原因因為正話我哋知道啊，鯊魚嘅嗰個進食率應該2%，唔係30%。但係如果係30% 嘅話咧，咁嘅話咧，咦？鯊魚去到3年之後，你見到啊，實時我哋3年之後，幾乎已經係0啦，依家0啦。咁咧跟住去到9年之後、10年之後咧，都已經係近乎0啦。咁所以咩？所以咧，如果係3% 嘅話咧，似乎就嗰個鯊魚嘅嗰個存活就已經好低啦。雖然好近0，雖然未去到0嚇，但係咧就已經好低啦。好啦，如果係4% 會點咧？又試下4% 執行一次啦。哦，唔得啦，點解唔得？因為如果係鯊魚嘅進食率係4% 嘅話咧，鯊魚去到第3年半就全部死光晒喺呢個區域嗰度啦。當然知啊，喺呢個區域度死光晒。咁所以咧最高只能夠3% 嚇，因為3% 我哋正話見到嚇，3% 我哋再執行一次睇睇。3% 嘅話咧，鯊魚去到第3年嘅時候就好近乎0，但係未死光啊，未死光。但係咩？但係去到4% 嘅話咧，我哋再執行一次，鯊魚去到3年半就死光晒啦。如果再係5% 嘅話咧，就仲嚴重啦。你見到咧，去到都係啊，即係都係3年幾嚇咁咧就已經都死晒啦死晒啦。因此佢條題目就問啦，鯊魚嘅進食率要去到最高幾多？我哋先至能夠即係預測到嚇當然實際唔係咁高啦嚇，但係佢最高幾多？10年之後咧兩種物種都能夠存在，咁正我哋知道咧就應該係咧3% 30%嚇。海龜同埋鯊魚都仲存在，但係鯊魚嘅數量已經好少啦，好危險啦嚇，但係都仲存在，咁所以我哋就講3% 嚇。點解？因為4% 嘅話，我哋再試一次，撳4% 嘅話，鯊魚去到第3年多啲嘅時候已經全部死晒啦咁所以要保持兩種物種都存在嘅時候，最高鯊魚嘅進食率係最多係3% 嘅啫，再多就已經唔得啦鯊魚會死晒好，咁咧我哋睇完之後，我哋覺得望一望我哋做嘅嗰個結果都覺得滿意，係咪滿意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提交，撳右手邊黃色嗰個記住我哋真係完成晒啦，先撳黃色嘅提交。凡親提交咧，佢就會有個溫馨提示，係咪真係提交啊？你提交咗就唔可以翻去前邊再改嘅咯噃。咁如果你真係想改嘅話，就撳左手邊我維持保留喺而家呢個任務嗰度嚇。咁我哋可以繼續做。如果話我提交啦，咁咧我就可以撳黃色嘅，我真正提交。咁佢會問你覺得自己做得滿唔滿意？咁我就覺得我覺得幾好啊，做得幾好啊咁好。咁咧你表達咗自己對自己嘅評價之後咧，跟住佢就會話我講個答案俾你聽咁睇睇個答案啱唔啱？佢話咧個答案係3%，而係真係同佢話個正確答案係3%。睇睇我哋嘅答案，我哋揀咗呢個答案。OK， 都係3%，個圖一樣嘅因為的確係嘅。佢話咧到咩？到3% 嘅時候咧，無論海龜無論鯊魚咧，你見到咩？見到咧到咩咧？到第7年第8年咧差唔多死晒，但係仲有 OK， 但係到4% 嘅時候咧，就已經咩？就已經全部死光啦死光啦 OK， 咁所以3% 咧就係最盡嘅可能性最盡可能性都仲兩種物種都仲存在，但係數量相當少好，咁咧我哋睇完個答案之後咧，就可以落下一頁啦。好，咁我哋撳繼續落下一個任務好，我哋喺下一條片咁大家如果已經即係都已經把握到咧，就唔需要再睇下一條片啦。但係如果你話我有興趣睇埋落去咁我哋下一條片見。